我覺得畫淚溝嘅位置就怪怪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 Leo 啊！今日咧又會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喺開箱之前咧，都提大家，記住咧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開箱開啲咩咧？就係開呢一個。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咧聲稱咧搽完之後咧，你個雙眼皮係會深啲。又會有淚溝嘅位置，亦都令到你隻眼大啲，但係佢並不是一個眼線喎。係啦，咁我知道咧，其實咧大家咧近排咧戴口罩嘅話咧，都會着重喺眼妝嗰方面㗎。咁所以咧今次咧就試下呢一個產品究竟咧好唔好用啦。咁咧佢就話咧有3步咧我哋都可以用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Kate 嘅一個嘅產品嚟嘅，咁相信咧香港都係有嘅，咁只不過喺網上邊買嘅啫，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打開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其實真係好似一個眼線咁樣嘅啫。咁我畫落隻手度睇下係點啦，個色係點。嗱，你會見到咧係好淺色嘅啫，佢唔會太深嘅。咁如果你做眼線就不能夠噶啦，因為太淺啦。除非你真係想好自然啦，或者你係返學咧，唔想俾老師知道咧，可能都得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可以畫3步嘅。咁咧睇到個盒咧，其實都有教噶。一個啦，畫喺眼頭嘅位置啦，雙眼皮嘅位置啦，同埋個淚溝位嘅。咁而家咧我就試下咧畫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啦。好啦，今日攞出嚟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即係好似一個眼線咁樣嘅啫。咁咧首先咧我就會畫翻呢個眼頭嘅位置。咁我學佢嗰個方法咧，畫喺眼頭嘅位置啦。都 OK 過，其實都幾啱男仔用。深啲，但係咧唔係好覺嘅啫。咁咧中意一啲咧自然妝嘅話咧都唔錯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畫翻喺雙眼皮嘅位置。咁而家我又試下咯喎。個雙眼皮咧個感覺咧真係深咗少少，同埋最緊要咧佢近睇都唔係好覺。咁第3個咧就係畫喺呢個淚溝嘅位置啦。咁淚溝嘅位置係點樣畫咧？咁其實咧大概咧就係少少嘅啫，呢個位置。我覺得畫淚溝嘅位置就怪怪地，係怪啲嘅。我諗可能你仲要畫埋少少咧白色喺呢個位置啦，咁又黐埋雙可能呢個睫毛，咁就會好啲。係啦，其實我覺得平常咧唔畫淚溝位都得嘅。咁不過我會建議有個位置你都可以畫下嘅喎，就係呢一個位，呢個位置最角落呢個位。有冇發現咧？而家咧嗰個眼咧呢個位置咧係會再深啲，隻眼咧就會再靚啲、sharp 啲嘅。所以如果咧大家咧真係平時用我嚟返工用唔想化妝，可能你就咁搽少少 concealer、搽 mascara 之後咧又想隻眼深啲咧，其實咧就可以畫邊一度咧。再講多次啦，就係咧你可以畫喺眼頭呢個位置啦。眼尾雙眼皮呢個位置啦，啱啱咧最尾嗰一條睫毛嘅根位向外推呢個位置畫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就會令到咧成隻眼咧望落去咧係會 sharp 啲嘅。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咧？好，所以今次測試呢個 Kate 嘅 Double 9 Expert 咧係成功嘅，好嘢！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咁大家咧就可以買翻屋企試下啦。好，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